就買咗啲食材翻嚟啦。咁仲有身後嘅番茄，係因為啲番茄就嚟爛啦。跟住然後我又唔想就咁單食，所以就決定要用佢嚟煮飯。咁而家咧係會整三個嘢食嘅。咁最近咧，因為都係覺得食多啲圓形食物好緊要啦，所以都煮多咗好多飯啦。但我發覺咧，有時煮飯真係會煮到厭嘅，就好似我之前有一年啦，我就煮咗成年飯，咁結果我嘅下一年咧，我就嗌咗成年外賣，非常之極端啦。咁而最近咧，我都覺得煮到有少少好攰，其實發覺煮飯真係好攰咯。我真係每日煮飯，三餐煮飯嘅話係真係會頂唔順嘅有時。跟住我最近咧就有少少咁嘅覺悟，咁但係冇辦法咧，因為最近想食多啲健康啲圓形嘅食物，咁所以咧最近我就用一啲比較方便快捷同埋簡單嘅方法嘅。咁今日咧就會整三個嘢食啦。咁呢三個嘢食咧都係五分鐘之內就可以搞掂噶啦，絕對係一個懶人嘅最佳之選。而且我份量咧係會特登煮多啲啦，咁就唔使一餐整完又要整第二餐。至於食材方面，其實我覺得大家中意食咩就可以用咩食材。你中意食雞就用雞，你中意食牛就落牛，冇所謂嘅。最緊要係自己食得開心。好啦，而家就開始吧。咁開始之前咧，首先要多謝 Shark Shark 就係今日嘅贊助。咁因為人身安全同埋網路安全其實係一樣咁重要啦。而家網路基本上係我哋每一個人每一日啦都會日常接觸到嘅工具嚟嘅。咁但係要點樣維護自己喺網路上面嘅安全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咁大部分網路嘅使用者咧都未必注意到，其實喺網上面係有可能俾人用任何嘅一種方式去監視、竊取數據或者係個人資料等等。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 Shark Shark VPN， 咁可以幫你一次過解決曬呢啲憂慮，譬如係 ID Hack Lock 保護功能啦，即係當有人想入侵你嘅電腦、想入你嘅 email 嘅時候咧，就會發出警告，或者係 Blind Search， 避免喺一啲搜尋過程裡面被廣告鎖定。咁簡單啲嚟講咧 ，Surfshark VPN 咧就可以簡單解決你嘅苦惱啦，防止你嘅任何網路使用嘅蹤跡咧俾人利用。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其實有啲網站咧係有地域性嘅限制嘅，譬如係 Disney Plus 或者係 Netflix。咁喺唔同嘅國家咧，佢哋就會播放唔同嘅電影嘅。咁而用 Surfshark 嘅話咧，就可以令你唔受地方限制，就可以想睇乜嘢就睇乜嘢。咁只要简单 click 一个掣咧，就可以启动 Surfshark 啦。咁而家咧，大家用我嘅 promo code 嘅话咧，就可以得到 85% off 嘅优惠，加上额外嘅三个月免费。咁另外 Surfshark 咧都有提供30嘅 money back guarantee。咁如果大家有兴趣嘅话咧，就可以喺资讯栏度睇下更加多嘅资料啦。首先第一樣咧就係要煮飯先，因為飯咧係最嘥時間嘅。番茄將佢哋切開一半，等佢裡面啲肉咧可以容易啲出味。然之後仲有蘑菇，而家個飯咧係冇調味嘅，因為陣間我仲會落其他醬，咁所以而家咧就直接放落電飯煲度。然之後第二個嘢食咧就係青瓜，我咧係要整冰鎮小黃瓜，因為而家天氣好熱啦，跟住會成日好想食啲好清涼嘅嘢嘅，所以我覺得整啲冰鎮嘅嘢食咧就最好不過啦。跟住就拍扁佢。如果你個刀面係闊啲嘅話就好啲，但係呢個係我最闊嘅刀面。然之後咧就咁樣將佢手撕開佢，因為咁樣咧就會入味啲。
之後咧落超簡單的調味料，就是生蒜。我因為我好中意食蒜頭，所以我就會落多啲，跟住落少少糖。咁咧，因為我冇花啲嘅關係，所以我會就咁落米酒。有少少酒咧，可以令佢冇咗啲草青味。我自己中意食草青味嘅，但系有啲人可能唔中意。系啦，如果你中意食辣嘅話咧，就加少少辣椒，乾嘅辣椒。然之後最後一個嘢食咧，基本上咧有粟米同埋蛋咧就可以完成噶啦。睇下大家又中意好順滑啦，定係有啲咬口嘅。咁我自己就中意一粒粒咬到個粟米，咁所以咧我就會剩二分一嘅。咁就要加少少水落去。其实为什么会用罐头呢？因为韩国比较难找到一些新鲜粟米，而且是爽甜的那种，多数都是很腍，那种是叫做糯米粟米，自己就觉得不甜不好吃，所以我就用罐头粟米。但如果大家可以买到那种很爽甜，而且很大粒很爽脆的那种粟米的话，非常之推介。因为刚才将粟米去打汁的时候，它已经将所有的粟米里面的甜味是整晒出嚟，所以饮落去咧会非常之清甜咯，而且佢望落去系唔会好透明，骤眼望落去系劲似粟米浓汤嘅。等佢滚咗之后咧，我再会加多少少嘢落去。咁因为想粟米汤更结身啦，咁但系冇生粉嘅情况之下咧，我就用呢个木薯粉，再加少少水。即刻会变结身好多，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中意嗰个浓度嚟放多少，以调节放多少嘅生粉水。然之后鸡蛋咧系个人喜好啦，唔落嘅话咧成个汤就会清甜啲，落嘅话咧成汤嘅感觉就会丰富啲咯。咁所以我系会落嘅。因为本身三文鱼是有油脂的嘛，所以咧成个饭就算你不落油咧都是冇问题嘅。而咁而家就系落咗最基本的调味，就是盐同埋黑椒啦。因为番茄仔是会出水，所以咧煮饭嘅时候啲水咧系要落少啲啲。咁因为我份量煮多咗嘛，大家都知道我唔系中意一个几餐都食同一样嘢嘅人啦。将呢个饭捞匀咗之后咧，就可以进行调味啦。第二波嘅调味。海鮮燴飯的感覺，現在但要注意，如果大家是用魚的話，要用一些沒什麼骨的魚，那你才不會吃吃下飯會近骨。其實基本上這個飯呢個鹹度呢是剛剛好夠的，因為看大家的喜好啦。我今次就是想吃韓式的，所以我就會落韓式的辣椒醬，大概是這麼多度。个饭捞得唔均匀，咁啊呢个时候咧，因为本身冇调味，可能食咗黑椒啦，然之后少少盐啦，然之后有少少滑龙点睛嘅 parsley。系冇嘅思密达，所以真系超级快、超级简单，即系每一样嘢基本上我净系用咗五分钟去处理 ，total 咧就系用咗30分钟，因为呢个饭系最耐嘅。小黄瓜。
咁佢嘅調味方式其實都好多變，加多啲糖，然之後加檸檬汁或者係醋令佢變得比較酸甜，咁就會開胃。而咧成個係偏比較鹹嘅，同埋青瓜嘅卡路里就係低到爆。然之後呢一個粟米湯，之前喺某條科我咪整過西蘭花濃湯嘅，就冇辦法一定要落奶啦。但係呢一個粟米濃湯其實佢唔落奶咧，佢成個質地咧，你都覺得佢好似好 creamy 咁樣，就係、因為落咗三分水同埋呢一個雞蛋嘅作用都好重要。嗯，我自己覺得咧，落唔落鹽都得。你睇連我呢食咁重口味、咁重鹹嘅人咧，都覺得可以唔需要落鹽。呢、這個就係粟米嘅厲害之處。嗯，超級好味，真係非常之健康。我覺得用電飯煲咁一煲過整啲飯嘅時候咧，要落一啲有油脂嘅肉係重點啦。因為如果譬如我今次冇落三文魚，我淨係落其他海鮮嘅話咧，咁樣成個味就會好寡，我就可能要落一啲橄欖油或者係加油落去啦。但因為佢有三文魚嘅油脂關係，所以成個飯係一啲都唔會寡，係超級好味，係其實有少少似西班牙嘅海鮮燴飯。咁我整咗一大煲嘛，我今日食韓式。我聽日加茄汁，我後日加大醬，咁就變咗完全唔同口味啦，所以真係超級方便咯。咁所以呢三款嘅嘢食咧，就係我最近都幾成日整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試一下，因為我自從用呢個方法之後咧，我就唔使再日日煮飯，就唔需要日日諗 menu 超煩，同埋可以一次過整好多餐。咁但係其實我就盡量唔會整超過三日嘅，因為始終食材係食新鮮嘅好啲噶嘛。所以頭先你見我青瓜我都買好少，魚啊海鮮嘅份量我都係買煮到一煲咁樣，所以非常推薦大家一齊做懶人。